太大。波特先生，係你好，快啲翻入去你嘅寢室啦！而家好夜㗎啦，唔可以再喺個走廊度行㗎啦。去。去閃，閃閃。拜拜。早晨，今日係東京第二日。呼呼你做咩啊？你凍牛？哇！好大風啊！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東京哈利波特環球影城。我哋啱啱咧就搭大江戶線去到豐島園，行大概5分鐘左右咧就嚟到我哋前面就係哈利波特啦！呢仲有2棵銀杏樹未甩葉喎。哇！搞掂，我哋準備好返學啦。好靚啊！You got the glasses? Hello! 哦 Thank you! 我發覺呢度咧，哇！太開心。呢度啲工作人員咧係好識得俾情緒價值嚟。係啊，即係一隻好普通，有冇臘腸狗啊？你成日掛住個臘腸狗。幾錢啊？呢隻希美之哈利嗰件衫啊！媽咪呢個係嗰個朱古力青蛙，會彈個青蛙仔出嚟噶，跟住仲有嗰啲鼻屎糖啊！不如買一包俾家姐食咯，叫佢試下係咩味都好啊！家姐最中意食糖。有冇妙麗嗰支啊？3萬真係要600幾蚊港紙喎。藍色學係從來都唔 sorry， 你得罪人，你得罪人。啱啱咧有個員工同我哋講話11點鐘咧就有個特定嘅節目，唔知做乜嘅咧。佢話1日得1次嘅啫，所以我哋咧而家嚟啦，準備好啦，準備好，準備好。哈利摸支杖今日。變咗辦公咧。阿羅河波啦！每一次我射唔完嘅時候，我都會講呢句 Dobby is free， 就係我 Dobby。 Representing Hermione knowledge with her grow very fast in the future too. Oh, in the future. Keep growing and use it inside the throat too. Okay, thank you very Here we much. go. Thank you. 呢個就下。定型。搞出嚟。而家要食飯，食啲嘢補充 energy，陣間再去返學啊！阿來嗎？阿來媽媽。3、2、1、ホグワーツへようこそ。ハリー・ポッターとテトたちのワンシーンを再現したクリスマス。好有心思啊！佢啲蠟燭咧係有升有跌嘅，媽咪睇下，會上會落㗎啲蠟燭。媽咪，我哋喺邊度啊？呢個咪我哋，搞笑啊！媽咪。唔知有冇用咧？佢仲喺度喎。
得震撼。護法驗唔到心啊佢。係咪講錯咗咒語啊？係咪唔啱用啊？就護法現身啱啊！佢冇氣走係個冇氣走啫嘛。咪但係點佢唔走嘅？係咯，有乜有人咩？我得啦，咁完成咗啦，我哋就得啦。完成任務。完成任務。有啦！ Expect that? 啊！ Yarimashita! 呢嚿嘢唔得㗎。成嚿都唔得。朱古力嚟㗎。我試下你一係。食得你呃僆仔咩？朱古力。哇！佢整好多個俾你影相。希美啊，我都有啊。呢個咪就係魔法寶。佢媽咪佢喺呢度咧跳落去個廁所度，跟住衝咗落嚟呢度啊！將呢一個霍格華茲學院都唔係1:1嘅模型打造咗出嚟，跟住仲加埋落雪呢個情景，真係好靚。咁我哋而家咧就搭緊的士，因為咧我哋就準備去我哋今日嘅第2個行程。今日第2個行程嚟講咧，好趕時間啊！而家呢個就係你嘅任務卡，又嚟你嘅任務卡。咦？呢個唔係琴日去過咯？琴日係啊。2025 Tokyo。琴日去過喎。呢個任務卡就係咁樣嘅。咁咧，琴日咧咪好多人喺嗰度影相嘅。琴日你咪見到有一架紅色嘅觀光巴士嘅。其實我就 book 咗，諗住今日就坐依架觀光巴士。但因為頭先咧，係因為琴日點解坐唔到咧？因為嗰架觀光巴士咧係得下晝5點幾有車。咁但係我哋琴日咧，我計過條數咧，喺機場翻到佢新宿放低行李再去咧就唔夠時間，所以揀咗今日去。咁但係我哋頭先咧喺呢個哈利波特嘅 studio 嗰度玩得太開心到咧，我哋10點幾玩到啱4點幾先走。咁我就同呢個司機哥哥講，叫佢拜託佢可唔可以開快少少，咁我就可以講到啦。跟住佢頭先咧話爭啲漂移咁樣，佢都好盡力。哇！而家我哋個司機哥哥係一綠燈即刻俾行友，我 feel 到佢好賣力啊！東京的士出名貴，但係我哋趕時間都冇辦法。我覺得嗱，以我揸車經驗咧，日本咧都係右軚嘅，所以我估右邊咧係快線。頭先我哋嘅司機哥哥已經即刻 cut 咗去右線咁，好似好勁啊！咁我希望我哋講到，如果講到嘅話咧，呢條片咧就有 content， 講唔到咧，我哋就冇 content， 就咁啊！同大家報告一下，最後趕唔到架車，跟住呢，我哋就嚟咗呢個東京車站啦，俾大家睇下先，好靚啊！好靚啊！跟住其實呢，我哋個目的地呢，唔係東京車站，係一個叫做丸之內仲通嘅地方，就係我眼前呢一片金黃色嘅樹，睇下，哇！咗呢個聖誕市集，就喺呢度嘅對面，就係我哋嘅聖誕市集。香芋食蔬食，哇，好靚啊！哇，好大波啊！你見唔到啊？有好食。はい、今出てます。好
聽日嘅任務卡就係呢個。去嘟嘟嘟，做足準備，玩得開心自省得你。香港廣告2005，去遊郊外，去爬山，唔係3個字喎。嗱，我提提你呢個廣告呢，係一個小朋友拍嘅一個廣告嚟嘅。Toy Story， 你咪同我講迪迪尼啊嘛？係啊，我哋聽日去迪士尼。The Making of Harry Potter 呢個地方，我係大推啊！入邊啲工作人員會俾足情緒價值你，簡直係沉浸式體驗霍格華茲嘅生活。無論大人定係小朋友都一定會玩得好開心。我哋玩咗成5個鐘頭，都仲未玩得晒。下一集我會帶媽咪去 Disney Sea， 想知道佢俾我咗去玩地心探險之後嘅心聲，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跟埋隔離嘅鐘仔。我哋下集再見。等我先，有條片想俾大家睇。